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為大家講解下家居護理嘅重要性啦。因為好多客咧都覺得皮膚嘅底層先係重要，面層唔重要喎。係啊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諗嘅，因為表皮層啊嘛，佢哋覺得係表面嘅嘢，自己咧好容易就搞得掂，甚至乎咧佢哋會忽略咗唔特別處理佢。但係其實咧表皮層咧好多時往往就係我哋皮膚問題嘅一個源頭嚟嘅。係啊，咁不如我哋講解下咧表皮層對皮膚有咩咁重要啊？好啊，嗱呢一個咧就係皮膚嘅表皮層啦。首先咧佢係我哋皮膚嘅一個屏障嚟嘅，佢咧幫我哋抵擋住一啲嘅污染物啊、紫外線啊，或者係乾燥嘅空氣啊，同埋一啲藍光啦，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冇咁容易受傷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佢亦都幫我哋做翻一個好好嘅吸收嘅。咁例如我哋嘅皮膚有冇水分同埋滋潤度夠唔夠咧，就好睇呢個表皮層健唔健康啦。咁如果咧皮膚咧個表皮層護理得唔好，會有啲咩影響㗎？最大嘅影響咧就係破壞咗皮膚嘅保護屏障。呢個屏障破壞咗嘅時候咧，皮膚嘅水分會好容易流失啦，細菌會入侵啦，可能會生暗瘡、暗粒，甚至乎會發炎、敏感。咁所以咧底層就算搽咗幾多好嘅護膚品都好啦，其實都未必發揮到功效啦。浪費晒。其實咧皮膚咧就好似一個土壤咁，表皮層咧佢係一個泥土，而咧真皮層咧入邊咧就係根部。如果表皮層嘅吸收力係差嘅時候咧，其實根部都唔會吸收到營養咯。所以保護表皮層咧係好重要，唔可以忽視嘅。係啊，真係㗎。我估咧大家都好想知道咧，咁表皮層應該點樣去護理嘅？其實好簡單，只要咧徹底嘅清潔啦、水分嘅補充同埋水分嘅鎖住咧，就已經足夠㗎啦。仲有防曬。係啊，仲有防曬啊，因為咧防曬係表皮層護膚嘅最後一步，而紫外線咧就係我哋皮膚嘅最大敵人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做好防曬先出街啊。所以咧表皮層咧係好值得大家花時間去投資心機同埋時間㗎。咁由今日起咧，我哋嘅護理就由表皮層開始啦，由外靚到內，係你哋一定得嘅。